你錄低啲咪影埋個月亮啊，唔該。天九成日，都太陽嚟嘅，sorry。天狗食人。哇，勁啊！呢啲就唔即刻拎去電視台傻㗎，獨家片段啦。係咯，入到嚟本地人嚟喎。都係咯，都好近啫。嘅啫喎。但點解東方都唔嚟啊？咁豬嘅。可能已經有啦。東方啊！全哇！可以有救護車啦。哇！衰到爛晒嗰棟嘢。唔知無線會用幾多錢買嗰段片咧？錄緊啊！佢攝落又係。喂，燒爛咗啦頭！咦，有人喺度喐緊，我見到。邊度有？火下邊咯，火層咯。冇嚇我。唔係，因為行咗有個戴頭盔嘅人行咗過嗰邊啊。你係咪睇錯咗啊？唔係。咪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啊？唔係。你好肯定？係肯定。我好似燒爛嗰啲咪，嗰啲唔係冷氣機嘅出風口嚟㗎。睇唔到咁專。你眼望到啊嘛。一格格嗰啲。啊，